落嚟到蝦餃啦，呢啲趁熱食喎。唔好太蝦。睇上去唔錯啊，咩你梗係冇嗰日北苑嗰啲咁嘅咩價錢得㗎係嘛？大隻呢種係屬於，同埋嗱成日講啊呢樣咪要彈一彈先，因為佢有菜有肉，即係夾起啲肉先，一盅兩件，跟住再畢啲飯咁嘅，咁啊有菜有肉咪好咯。一路推牛肉咁樣過去咯，咁樣嗰邊。自己手推。係啊，咁你固定呢度。佢喐嘅就係嗰個轉盤。你千祈唔好放喺手對底下。手指都冇埋㗎，咁就。我完全冇入。就係洗碗機洗㗎。係啊，嗱你睇下我呢啲。咁啊呢個咧就係。洗就黃，就係咁嘅狀態咯。唔使打燈，大家都知道係有咩區別啦。咁我就咁掉落去就。呢個就個女個杯，呢個咧就新淨啲嘅。嗱呢個咧其實個女咧買翻嚟。觀眾而家朝頭早，你睇唔到添啊，差唔多8點㗎啦。咁我哋咧就去飲茶，而家係8點半啦，差唔多。咁我所在位置係江南西，有幾日冇飲茶啦，今日又飲下茶。西屬於海珠區，咁啊呢度夜晚會精彩啲嘅。到夜晚黑咧，呢度係有富力海珠城，好鬼熱鬧，有好老牌嘅肯德基啦，同埋呢個都開咗好耐嘅川菜啦。講最熱鬧啊，當然一定係富力海珠城㗎啦。不過而家朝頭早冇乜人咁解嘅。朝頭早咧就同啲叔叔阿姨啊咁去飲茶咯。夜晚黑咧同啲後生去富力海珠城食壽司咯。哇！嗰度仲有一個咩活動喺度搞緊唱緊歌喎？係咪嗰啲唔知搞咩？有音樂唔好去。呢邊啊，到夜晚黑咧，呢一個角落頭咧都係好熱鬧。呢度應該叫海洋石油大廈，冇錯啦，好出名嘅。喺海珠區江南西呢度生活過嘅觀眾應該都知㗎啦嚇。呢個位置夜晚黑咧又係啲後生仔嘅玩意啊，燒烤啦。火鍋啦，咁佢係仲有呢個地攤火鍋啦，咁佢係可以坐出嚟外邊呢個區域食嘅，咁啊風味十足啊！咁尤其而家天氣凍咧，咁樣食火鍋就最好㗎啦。我哋呢度晚黑係多人。好多人啊！咁啊朝頭早梗係冇啊，邊個朝頭早一早飲酒啊？有得早茶有人。係朝頭早咧就飲早茶，人多咯。晚黑食宵夜。反正一日就係食嘅咁多。係啦。嗱呢啲咁樣嘅喎，馮校長辣嘅。喂，佢下晝5點先開始做啊，做到凌晨4點啊。2點。呢度凌晨4點。我呢邊4點。係喎嚇，即係啱收工嘅啫喎。啱收工嘅係先。係啊，面有中旅巴士啊，我唔係要講中旅巴士，係抽脂風嘅嘅字入去咧，又有另外一個市場嘅。好旺嘅，使唔使買餸唔使啦？你要買啲生菜，買幾條生菜，因為我阿爸阿媽過幾日翻嚟啊，唔好塞到個冰箱太多嘢啊！係啊，呢出口最快啊，先頭諗嚟諗去不過冇所謂。呢啲天氣咧好涼爽，行下也不妨啊！你睇下前邊啲叔叔阿姨咁啊，着翻件長袖，咁啊中午嘅時段咧，你啊着翻件短袖都得嚇。係最舒服呢個時候啦，所以咧就我哋喺路上都會遇到好多觀眾，好多觀眾翻嚟啊！佢係喺條街度行咗幾步咧，咁咪一個觀眾遇到。係啊，呢個時候咧講明係1年之中翻嚟廣州遊玩最好㗎啦。咁你再遲少少都得嘅，12月都無傷大雅嘅，因為而家啲酒店貴。不過咧過多幾日就平㗎啦，因為街會即將結束。冇錯。係，我哋過咗條人行天橋，咁啊到飲茶嘅地方。今日我哋去嘉華。以前係做咩㗎？我食嗰啲係啊牛扒嘅。牛扒好似係。咁另外仲有咧，江南西呢個地鐵站啊比較舊啊，咁所以咧行樓梯嘅。咁同埋仲有，如果等人嗰度冇茶飲咧，呢度有2間，呢個寶漢酒家，仲有一間但我睇唔到個名咯。阿余軒啊，好似係叫做。
對面仲有萬松苑市場添，不過拆鬼晒咯。係啊。不過原先都唔係好大，市場可能仲喺度係咪？唔知啊，都好耐冇去過。不過其實佢都唔係好熱鬧，但係佢係好耐嘅咯，即係開咗好耐嘅一個市場嚟。到嘉華兩個字啦嚇，就喺前邊嘅啫，好近嘅。呢邊大巴士，哇！嗰啲中旅巴士係喎，好多巴士喎，翻香港嗰啲。廣州啲巴士。係啊，10號車都冇咁密啊。10號車行唔行呢度？10號車唔行呢度。有一個。依家上嚟廣州玩唔需要擔心。冇車翻去。係啊，冇車翻香港啊。好似真係坐巴士咁嘅。係啊。深圳啊更加添啦，唔使講啊。深圳好密嘅。連其實佛山都開始多，佛山順德都開始多。5.8折喎，就係呢度。咁多唔多人咧？老婆猛咁話：驚冇位，驚冇位，點會啊？咁多附近，但係唔係喎，好似要搭台喎。我哋又坐低咗啦。咁咧嘉華海鮮酒家好耐啦，做咗。咁啊，佢以前咧就海鮮就比較出名嘅，咁後尾慢慢咧肯定係冇以前咁火爆啊，因為選擇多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其實佢分店都幾多。海珠區憑我記憶都起碼有2間㗎啦嚇。我睇下有啲咩食先。我哋會食蝦餃，幾靚喎個蝦餃，鮮蝦餃皇，蝦餃皇啊，鮮蝦豆苗餃，哇！呢度連雙皮奶都有喎。我見到啲麵好似幾好嘅，但係呢度睇唔到。喂，仲有粥啦、豬腸粉啦、雞腳啦。喂，呢個時段咧係半價嘅係嘛？4點幾折係嘛？4.8折。佢咧就有圖片，但係咧就唔會有價錢喺後邊咯。呢度就係麵，又有瀨粉、炒飯，都幾多嘢食喎。呢啲茶樓咧最緊要就有個蒸飯啦鳳爪排骨飯，又或者鳳爪排骨雙拼，哇！仲有點心大四喜添喎，38蚊 ，OK 啊。牛腩麵呢度咧就分咗2個區域嘅，大家見唔見到前邊嗰邊咧就我諗各位觀眾都不是太喜歡，呢邊咧就全禁煙嘅，咁啊呢度就空氣會好過嗰邊咯。咁一早起身嘆下茶，嗰間幾好食啊！老婆啱先問起我，咁我哋咧嚟嘉華咧如果淨係呢3間咧，龍津路我哋去過食晚飯，農曆新年之前去嘅，咁疫情嗰陣喎，咁然之後又去過海珠區近革新路嗰邊嗰間，就飲茶嗰度咧感受就唔錯，飲茶我講，仲要幾好食添，而且價錢仲要平。咁然之後咧呢一度咧就第一次嚟，每一次經過門口都話，不如下次試下啦咁樣食飯或者飲茶都可以啊咁。咁係個場係旺嘅，即係都幾多人嘅。咁但係疫情嗰陣咧，嗰啲折扣咧比依家就仲要勁添啊！可能疫情加啦，而家反而仲競爭大。不過咧就係我哋點嘅嘢食啦，有粥啦、排骨飯啦、蝦餃皇啦咁嘅。呢個係未打折、未計茶位嘅價錢嚟㗎嚇。咁打完折就40零蚊啦，係啊，點心嘅價錢係40零蚊啦。你搞一半加個茶位咯。係，茶位都會打折啊！叔叔就話俾我哋聽。咁啊抵啊！一般都茶位唔打折，即係嗰啲酒樓唔打折嗰啲平價啲。因為佢哋呢度咧主力係做晚餐啊、午餐即係點餸嘅，咁所以台會比較大，細台係少啲，就有可能要搭台咁，但係都乾淨嘅，就唔會話成條路最烏煙瘴氣係啊。隔離嗰啲寶光大道去到江南西呢一段啊，你唔計過嗰邊喎唔係呢度叫江南大道中啊，最旺就係呢度。我哋嗰日咪由嗰度喺度行過嚟係啊，餐啊、茶隔離嗰啲餐廳全部執晒，就剩翻佢啦。呢度啊，咁啊再行前少少賣手機咯，
係咪手機就冇得講啦，便利店嗰啲。即係嗰邊執咗立鋪就喺呢度。其實呢度好需要一個酒店，有個酒店呢度就會再旺啲，有冇啊？有啊。靚啲嗰啲啦。咁啊，再往前少少就係先頭我哋經過話近富力海珠城嗰邊嗰啲宵夜檔咯。咁啊呢條街就一路都係好旺嘅啦。係啦，一日都好旺嘅。咁啊到中午時段咧，就好多寫字樓工，又或者啲人買餸啦喺對面。明思義海鮮酒家咁啊有海鮮啦，呢個係魚翅啊，都幾生猛嗰啲魚，但係咧就有啲歷史咯嚇。咁但係啲選擇都幾多嘅，但係啲蝦唔見晒咯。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豬紅粥，呢啲嚿咩嚟咧？我好想知。呢個係炸浮皮啊？唔知啊。薑啊！薑啊！哦。睇下個點樣咩嘢？呢個係香煎骨腩啊！骨腩啊！哦。煎過嗰啲魚啊！煎過骨腩啊！點腥先啊？係。嗱，佢證明佢哋海鮮酒家啦，骨腩都隨時可以供應到。咁佢個原價係22蚊嘅，打完折10蚊都唔使，咁啊性價比又真高嘅。佢係連茶位都打折嚇！有個好處就係先頭其實想走㗎啦，我已經又唔係冇。哇！見到隔離嗰度嗰啲人，好似煙霧嚟。係啊，仲要可能要搭台添喎。咁啊呢邊就咩事都冇啊，呢邊就好清新嘅空氣啊。其實好多都係咁樣分開嘅。係應該係咁樣先啱嘅。除非冇條件。咁至於有觀眾就話：喂，唔係禁煙嘅咩？冇辦法㗎，生意都要做係咪先？即係好多時咧，即係翻到嚟咧都係啊，唔習慣，唔好話你唔習慣，我唔習慣。唔係餐廳啊，我講餐廳，你又要咁睇啦。有啲咧闊落嘅咧，其實就算有1個半個食，其實都感受唔到，唔影響到人嘅。咁冇嘅梗係最好啦。第二種咧就係嗰啲茶客就係為咗食煙先去嗰度嘅啫。咁啊最好咧就係呢一個做法，就係因為佢夠大啊，將吸煙同埋非吸煙應該分開咗佢，咁啊呢一點就好咯。咁同埋都係熟客嘅話咧，佢就唔會坐到亂晒啦嘛。我哋講翻個粥啊嚇，咁啊啲魚咧煎過就冇咁腥嘅。啲魚煎過冇咁腥。煎得好透先嘅，我以為豬紅嘅先。個豬紅吉落去都幾唔容易散啦嚇，味道就唔錯，確實。無論個豬紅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豬紅啊？佢係有啲鮮味嘅，粥底都係。接落嚟試下呢個骨腩，嗱煎過先頭咧，夾起我都唔知係咩嚟。骨腩，但係細嚿啲咯。我好耐都未嚟過海珠區呢邊飲茶，好耐。其實海珠區呢邊好多啲老茶樓嘅。有冇諗人哋斟埋茶俾你嘅？係。嗱，老婆講緊咩咧？通常啲老茶樓咧都係咁嘅。自己揾隻羹啊，嗰種。自己去攞羹，咁啊你唔知訂咧，你就叫佢攝影姐姐攞俾你，自己去斟水都係咁噶啦。因為全部就係得一個服務員啦，每日道長嚟嘅。係啊，咁佢人哋控制成本都啱嘅嗬，幾好唔腥。同埋豬紅呢啲要冬天食多啲咯，因為呢啲暖身啊。都幾多骨腩嘅，嗰啲魚煎過之後咧，一齊滾粥，啲粥又鮮啲，唔錯可以。落嚟到蝦餃啦，呢啲趁熱食喎。唔好太蝦。睇上去唔錯啊，咩你梗係冇嗰日北面嗰啲咁嘅咩價錢得㗎係嘛？大隻呢種係屬於，同埋嗱成日講下呢樣咪又要彈一彈先。同北面就唔同㗎啦。佢係有青菜喺裏邊嘅。好大隻。大隻。個皮都算薄，唔算太厚咁，梗係唔夠北面嗰個薄啊！3倍價錢啊，記住。咁隻蝦都大粒嘅。冇3倍。原36呢度你知啊？呢度係原價30，但係你打13。半價14啊嘛，打完折咪13咯。咪3倍啊，差唔多啦，爭住2倍幾。
但係你如果賓館你打埋10%嘅就係真。係啊，仲要加一㗎嘛。快食，跟住食，都幾爽嗰啲蝦，同埋嗰個芹菜都無傷大雅，因為拍佢嗰啲味太濃啊，冚到啲蝦味唔會啊，都還好。嚟仲有呢個喎，艾香軟鬆糕，呢啲時節咧食呢啲艾就啱啦，不過通常都係再加工過嘅啦。哦，蒸好咗嘅，佢下邊冇張紙嘅。都幾軟熟，可以馬拉糕嚟嘅，只不過佢擺咗啲嗰啲艾嗰啲汁水落去啦，幾鬆軟。4款點心通常都係咁樣配搭㗎啦嚇。咁鬼多喎，夾起條菜先啦，係啦。鳳爪排骨飯通常就應該係咁食嘅。呢個啊，好多人點嘅呢種嘢，係因為加入因為佢有菜有肉，因為夾起啲肉先，一盅兩件，跟住再畢啲飯咁嘅，咁啊有菜有肉就好咯。嗰啲飯睇上去都蒸得可以啊，唔算話太乾身，但係千祈唔好糊咯，佢未到糊嗰個境界，糊就真係實食啦，算乾㗎啦呢個。乾爽㗎啦，有時候太乾又會硬過頭。你要有飯。長者就不是那麼容易接受嘅。話夠啦，我份量真大啊！嘿，嗰啲蝦餃又菜咧就俾我食咗啊，試下啲飯啦。嗰啲排骨嗰啲味有落到去。我哋早幾日喺北京有冇食呢個嘅？有食鳳爪。有食鳳爪排骨好似哦，淨係鳳爪冇食排骨。就唔好食飯。唔同嘅兩種係，都係屬於老字號。酒家。老字號酒家。呢啲係街坊食堂，嗰啲係趕住快快脆脆埋單嘅。都唔係，即係嚟講食中午飯啊，即係嗰度咧就冇咩人講嘢嘅。係，嗰個安靜啲嘅。係啊，咁啊服務啊啲梗係夠晒啦。呢度啊熱鬧啲，傾下偈啊。即係接地氣啲啊。最好食呢個，大概60蚊到啦，我估得唔得？唔使添啊，50零蚊啫，4款點心，好似嗰度差唔多200蚊，係嘛？170，係。喺廣州嘅，有平食貴有貴。咁我嗰度啊有風景睇嚇。風景都冇乜。冇咩，同埋嗰度有米芝蓮啊。先頭咧睇社交媒體嘅，咁啊有呢個500萬人民幣，但係佢呢個係喺美國嘅 IP 發出嚟㗎，500萬人民幣，翻去台山夠唔夠過生活？翻嚟中國啦。上邊呢度講絕對夠用，我諗咧500萬淨係食息啊，唔好講啊，使咗個本金啊，應該都夠嘅。梗係夠啦。喺中國內地，我諗除咗北京、上海，廣州咧，深圳呢啲咁樣就難啲啦。你嚟又買咗幾百萬樓。係。你嗰生活絕對夠晒有賺。500喎，係咪？其實好多人一世都未必賺到呢個價。咁啊嗱，呢個仲搞笑，佢巴西嘅，佢話我哋呢邊利息高啊，但係咧利率唔穩定，好搞笑。好多都話其實都夠㗎啦。嗱，你可以定居珠海啦，近台山。咁啊，就算係買樓啊，嗱呢個講買啊嚇，都係1萬蚊一平方，60平方，都係60萬啫嘛。買台車翻台山40分鐘就到啦，係咪？咁你話住慣台城嘅，咁啊台城都有㗎，唔係冇㗎。嗱，去花都啦、佛山啦、番禺啦，最多8000一平方米，一個人住使過100萬咩？係咪？啊，呢個講得啱。呢個講得啱啊，70萬就夠啦。咁你唔好買珠江新城、琶洲嗰啲梗係貴啊，1000萬你咩夠啊？一嚟就望江嘅，望海咁樣。佛山冇咩，番禺冇，番禺係最好㗎。一嚟又要風景。
嗱，呢個仲搞笑啊！新西蘭嘅網友講啊，台山有100萬嘅屋咁貴咩？嗱，下邊又講啊，新屋唔止咁嘅價錢添。都其實都我哋上次睇過都係幾千蚊一方啊，咁你100方都係幾廿萬啊嘛。係啦，咁咧嗱呢個講得啱啊，做乜都好，存喺銀行都唔怕嘅，揾個穩陣啲嘅銀行，千萬別開店，即係唔好做生意，咁就得噶啦。係啊。咁至於你中意啲錢存喺外邊又得，存喺呢度得，唔好買啲高槓桿嘅金融產品咪得啦，係嘛？銀行定期唔會走咗去啊，中銀、匯豐係嘛？嗱佢有55歲，咁啊啱啊呢個年齡翻嚟啊！唔好話台山、廣州、番禺都夠咁啊，唔係可能呢個博主佢講嘅係因為佢係台山人，佢喺美國咁啫。台山即係台山度某個城市嘅你，你譬如呢個廣州啊，其實你都有可能。係啊，廣州都。但你譬如金沙洲嗰啲，係咯。係啊，你有啲好平㗎嘛，你買個公寓。你一樣可以㗎嘛。你又唔使話安排啲細路仔讀書㗎啦，係咪先？你啲細路仔睇得我哋嘅頻道嘅觀眾，應該細路仔都好大啦。又或者你買個番禺。係番禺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。哇！我食唔晒，好飽，食埋嚿排骨啦。咁你中意咪廣州，唔中意番禺，咁你咪過翻去金沙洲咯。咁你一嚟啦，哇！我要望江嘅，又要新樓，咁你啊啱啱帶咗冇晒啦咁就。你上次去台山啊，喺嗰度飲茶嗰個叫咩名話？我唔記得，好大嗰間咧，一睇就睇得出㗎啦，好多人咧真係喺外邊翻嚟嘅，因為咧睇啲 T 恤啊，睇啲頭髮你就知㗎啦。同內地唔同嘅。嗰啲城市啊，三水。係。即係呢一種你買完樓你都可以躺平。係。咁嚟咧，我阿爸阿媽就知啊，幾開心啲生活喺肇慶。嗱，上次三水望江嗰啲幾千蚊㗎，幾靚啊！咁啊，平時啊飲下茶，行下街，同人傾下偈。剩翻400萬啊！點都好過嗰邊凍冰冰啦，係咪先？啊，天氣都係一個好緊要因素嚟啦。要揾食咁啊，冇辦法，梗係美國好過中國嘅，呢個冇任何疑問嘅。係啦，係。冇任何疑問添嘛，可以講係。咁但係你如果話退休咁就內地好嘅，起碼冇咁凍。廣州啊。即係最好教翻啲細路仔啊中文。係，咪使你唔知以後。搞笑啊！江門好啲，台山就算啦，個個識嘅都會嚟借錢。佢意思話咧，佢知道你喺美國揾夠退休啦，翻嚟肯定係覺得你揾夠啦，啲親戚咪嚟問你借啲錢使下咁咯嚇。呢個講得貼切啲啦，雖然聽起身唔好聽。呢個先勁啊！99蚊啊！係啊，99蚊套餐。先臨埋單幾多人問啊？中午有冇啊？問。99蚊。啊！嗱，嗰左下角睇唔睇到？168。羊腩煲。5到6人餐，仲有羊腩煲。競爭真係大啊！你知我哋就上邊呢個咯，5.8折。先頭講過存款利率啦，就係低啊，真低嘅呢個就。你2年就1.4。而且咧，如果好似先頭嗰個博主所講咧，佢唔會存啲長定期嘅，佢可能會分開嚟。其實你存翻嚟國內就咁低，或者你存外國啦。咁但係你如果喺國內住，你使人民幣，你存喺外國，再轉翻匯率，到時市匯率差又點辦咧？食嗰個匯率差。唔好講啊，美國啊，存喺香港咁都得嘅，啲錢翻去香港，但係你要再翻嚟內地都幾煩㗎。咁你話啲錢 send 翻嚟內地，你喺香港可以隨意換嘅，換完之後你經常要落去攞錢啊，要出糧㗎嘛，無謂啦。如果行正法律規定嘅2萬蚊人民幣，咁你知個月要落一次香港，咁你好似又但係內地咧就即係銀行肯定係信得過嘅，因為有外資參與㗎，冇可能走佬㗎。但係嗰個匯率嗰個利率係真低好低。第咧，我哋過去對面行下啦嚇。但係佢低係暫時。離開呢邊又講下附近樓價，咁啊附近咧
嗰啲好新嗰啲樓盤就不多，大多數都係呢一種。呢種算舊㗎啦，呢個係算舊㗎啦嚇。其實俾佢外省係拆晒啊！呢個咁啊，哇98年啊樓齡舊啲啊，都要貴嘅就要係啊3萬蚊啊1平方。咁啊市中心就係咁，佢好處就喺地鐵站上邊，正上邊。壞處就係冇電梯。咁如果呢啲你話買一間再攞500萬，剩翻200零萬退休都可以，但係都唔係唔得，即係咁梗係冇話剩翻400萬咁爽啦。係啊，喺呢度飲好處就係首先係飲茶平啦，方便啦，市場又夠大啦，又近商業中心啦。如果以前你喺海珠區生活過更好添，呢個係海珠舊區嗰邊咧最旺嘅地方嚟㗎啦，可以講係。佢最新海珠新嗰邊係琶洲啊，嗰啲價錢好駭人聽聞嘅，嗰啲唔講㗎啦嚇。有冇平少少嘅？有嗱，對面嗰個再舊啲啊嚇，睇唔睇到？再舊啲好鬼舊嘅，叫德勝江，佢係可以做得到。即係佢係細間咯，只能夠做得到41方嘅啫，26,000蚊1平方。呢個價錢喺市中心嚟講已經係不能再平㗎啦嚇。以前呢啲都200。但係大家要記住啊，仲舊過我哋而家住緊嗰度啊，90年嘅樓嚟㗎 ，OK。咁啊，真係要裝修。呢度望埋睇唔睇到？收埋㗎啦，有啲。有啲係會裝修埋嘅。舊嗰啲好難賣得出嘅而家。佢附近好少少，又係小區安靜咁咪紫金大街啦，應該都好熟悉㗎啦。反正94年嘅樓，係啊，呢度附近都係舊樓嚟嘅。如果你嗰啲新樓咧，中層啊，都要34,000蚊1平方米。喺廣州咧，嗰啲新樓高層好貴嘅。裏邊就係咁，咁啊仲睇唔到有窗添喎。呢度有個窗。啲舊樓嗰啲咯。係咁㗎啦，係咁㗎啦，你仲想點啊？係咪先？附近都冇乜新㗎啦，呢個咯，呢個新啲啊，都係講緊01年啊，咁啊500萬咁啊使晒啦。係啦，500萬使晒啦，咁你就喺廣州退唔到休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你即係佢講話翻台山肯定得嘅。唔使諗啊，肯定得。又要住得高質素，你就肯定退唔到。係啊，16年樓咁你300萬咁咪剩翻200啦。舊樓啦。係啦，都講話最平啊，成100萬嗰都有，面前呢啲咁樣㗎嚇。住慣大 house。你喺美國住慣大 house，你見到呢啲真係想走啊，係咪？咁咯，但係台山就你本身喺呢度生活。又或者有好多親戚喺呢度。即係你一定要依個環。德勝江就係呢度入去。好處咧就係地鐵站㗎，地鐵站就喺嗰度。但係咧地鐵站就呢個地鐵站都冇乜手扶梯嘅。但係就方便咯，喺度坐巴士一過去咁啊，過到去河北啦。哇！幾多人坐巴士？不過都係免費卡喺嗰度。哇！我幾耐未見過咁係咯，等公交。但係因為佢哋已經免費啊嘛，佢嚟呢度買餸啊，可能啲人係嘛？嚟到呢邊專程搭翻去羅涌圍，佢未必係羅涌圍嘅，佢半路停嘅啫嚇。佢翻過去海珠廣場都得，和平新村。唔知係咪嗰邊冇咗個市場啊？因為富力半島應該有市場嘅。不過咧，因為佢哋免費票啊，所以其實就算係一個站坐下都不妨嘅。好多巴士啊！係啊，多人啊！25號，大家以前有冇坐過25？我係未坐過嘅嚇。去邊嘅啫？呢個係大機頭嘅。仲有咧廣州啊，嗰啲電雞好，全部擺到路邊啊。但係咧台山就唔會有呢啲問題咯，因為佢哋嗰邊係避開電單車，同埋個人口密度都冇咁多。你睇呢度，哇！以前呢度仲有條路行下，咁啊加埋呢度又窄咧，幾難行，完全行唔到喎。更莫講話開埋個電雞入去啦，是不可能的。但係單車都入到喎，咧就話入嚟買幾條菜就走㗎啦，行下都唔見咗佢。呢度係就旺嘅，因為點解咁旺咧？廣州人就係中意咁樣買餸，咁就冇辦法啦嚇，新鮮啊嘛。現場見到湯王鱔添，不過啲畫面太過血腥，唔俾大家睇啦。
一篤落去，咁咪劏一條黃鱔嚟。度啊真係好多廣州人喺度住嘅。咁啊，其實我哋都分析過㗎，外省人咧，但凡佢條件有好少少嘅咧，即係揾到食嘅咧，都唔會喺度住嘅。個本地人咧飲完茶咁嚟買餸咯，都係咁嘅。尤其而家天氣舒服啲啊，更好行啊！真係有電雞入嚟嘅。買咗啲豬肉啊，呢度29嘅。買咗豬頸肉20幾蚊，都係西朗平啲嚇。係啊，乜你冇辦法嘅。成日去西朗嘅，西朗咧就一買要買好多，呢啲咧你淨係買一嚿都得嚇。嗰度你可以買一嚿㗎。得㗎，你去得西朗，你淨係買一嚿，冇理由啦，係咪？燒臘都多喎，但係呢度好似冇乜客人咁樣，佢爭人喺度叫賣嘅。我哋都好耐未嚟過呢個市場啦。呢個市場咧燒臘檔都幾好啊。通常我哋會叫呢度叫做江南東市場咁叫嘅嚇。確實佢嘅名咧係咁啊，前邊咧有個牌，室內部分。附近住紫金大街啊，嗰啲豆屋啊，嗰啲市民都係過嚟。係啊，萬松苑冇咗啦，好似係嘛？有個仲喺度。係啊，有阿姨拎起嗰個就係茅根。哇！呢度仲勁喎，啲阿姨喺度買咩？單心果啊，嗰啲糖果啊，又有試食添喎。係啦，5蚊4包，10蚊9包。西瓜賣又唔好啦，嗰個唔係西瓜，冬瓜嚟嘅呢個。西瓜。係喎，西瓜嚟喎，三水小寶睇咗係冬瓜添，唔好理你點拎㗎，傻嘅，拎唔到嘅，唔好啊！仲有煎釀三寶呢啲，好似幾好喎，好多人圍住喎。咁同埋咧，先頭老婆又聽到啲阿姨喺度講啊，哎呀買豬肉啊，一定係朝頭早啊！我哋呢啲知識就係咁嚟㗎啦嚇，喺多次撞板同埋。啲阿姨教路嚟市場行下咁咪識咯。唔係檔檔有豬頸肉嘅。係，唔係全部有豬頸肉，呢度冇。豬板筋就有。你呢邊咧啲菠蘿包喎平喎，你睇下。呢間已經唔算最平嘅，有啲仲平。仲有呢個嗰啲雞同埋有呢一個啊，嗰啲斬料好好食嘅，我哋之前買過㗎。係唔錯嘅。係呢個市場算係啦，全部寫滿價錢啦嚇。西洋菜已經有啦，8蚊見到。係，同埋咧，即係可能因為實在夠窄啊，所以呢度唔俾電雞入啊！大家睇唔睇到？最多咧，阿姨就係整部嗰啲車仔拉買嗰啲菜嘅。呢度係幾好，同埋地下都幾乾淨嘅。咁啊當然啦，你話有冇話全部都係標價咁啊？係，好多人都係咁講，好多人都係咁講啊！今年啲菜貴咗好多。我睇翻我以前嗰啲時。係。5蚊，我掛住賣嘅香蕉，到5蚊半之間，生菜超甜，呢啲我哋就用嚟生食㗎啦嚇。燒肉25蚊一斤啊！嗱，話說咧，廣州幾大商圈啊，北京路啦、江南西咧，同埋天河咧，咁啊呢個市場咧係喺呢幾大商圈周邊咧，算係價錢比較適宜嘅，始終係住居民會比較多，大家睇見啊。咁天河啊唔使講啦，肯定貴啊，員村都貴㗎啦。咁你話北京路咧得個去到珠江市場，呢度咧朝頭早幾多人買餸，人一多啦，價錢咪平咯。哇，仲有理療添啊！呢度仲有哇18蚊8一斤嘅土豬，又或者臘腸啊！呢度
行過嚟咧，呢度叫南村市場，其實係連埋一齊嘅兩個市場，咁啊都係半戶外呢種噶啦。室內咧唔算太大嘅呢度，但係整個賣菜嘅區域咧就真係好大啦。所以先頭我哋見到嗰啲靚女咧坐巴士嚟買餸唔出奇嘅，因為而家巴士咧又有位啊，唔似以前咁要逼。第二咧佢哋又唔使錢喎，咁啊遠啲過嚟呢度買餸啊，要埋幾個老友飲完茶都唔出奇。安頭菜添啊！嗰啲阿姨啊喺度揀緊嗰啲白菜仔係咪？我賣芥菜啊，好啊！度賣蕉1蚊半一斤，仲有得揀嘅喎。呢度咧係芝麻糊喎，喂，4蚊芝麻糊，杏仁糊5蚊。3個2。喎呢度，點解阿姨看住我買蕉？喺度等緊嘢食，芝麻糊。仲有咁多雞蛋賣添，1蚊1個。邊隻啊？鹹鴨蛋，其他雞蛋一板一板賣嘅。咁啊，另外咧嚟到呢個區域咧，因為唔係室內市場啊，咁啊係會有電雞㗎啦，因為呢度係一條路嚟㗎。26啊，肥牛。唔係啊，我經理，我有沙蟲賣。邊有沙蟲賣？35蚊一斤。仲有蠔蝦，怪唔得咁多人啦！我隔離賣魚喺度劏緊魚。走啦，寶貝。燒臘檔豬頸肉33蚊8，呢個已經係煮好咗食得㗎啦，而家已經。其實佢好多時就啲豬頸俾嗰啲燒味鋪攞咗，俾佢攞咗。之後我哋賣29蚊一斤啊！因為你做叉燒嗰嚿肉好緊要。就算係西朗市場都25啦，係啊。23，差唔多係咁上下呢個價。嗰邊平啲啊！所以呢有幾個大市場，我哋成日去，以前咪成日去沙縣嘅，而家去少咗好多啦。一來因為有西朗方便啊嘛，咁但係咧確實嗰盤好似越做越細，越唔好嘅價錢，係可能去得少啦。咁但係呢度啊旺咗好多，旺咗好多。大家見到咧，我哋入嚟行咗咁耐啦，都仲係市場，好多啲海珠區啲街坊專程過嚟買餸，唔出奇啊！係啊，因為嗰個賣松苑嗰個少。係賣松苑嗰度又冇咗咧，咁啊可能有啲老細搬咗過嚟呢度賣菜咯。咁下邊呢啲鋪咁啊租得就租㗎啦嚇，淨係賣豬肉都咁多檔，或者燒臘咯。右邊呢度又係啦，大碌柚或者新奇士橙啊，咁呢啲梗唔係喺加州運過嚟啊，開玩笑咩？5蚊半一斤，開始有橙食啦，冬天。脆柿4蚊半，大紅柿都仲有3蚊半。唔買咧，唔買，攞唔到啊，因為冇開車啊。你有開車就買下不妨嚇。咁仲有百香果啦，呢度開始見到野生醜蘋果，冬天啦開始可以食呢啲嘢，仲未夠靚，遲啲啊再靚啲，仲未夠醜啊，5蚊8一斤，就喺呢度行翻出去啦。咁啊一出去就係地鐵站，都幾方便嘅其實。我阿姨仲喺度看住個蕉檔啊，佢會喺度攤頭下嘅咯。有阿叔叔喺度賣扣肉添，幾熱鬧啊！唔會話啲城管啊出嚟管住，不過間唔中都要啊。先頭我話嗰啲好平嗰啲咧，差唔多就係呢啲格局咯。可能呢個仲會貴啲添，因為佢有電梯，但係就可能嘈啲啊。係樓下就係市場咁啊，1分錢1分貨啊。所以我覺得咧，真係你如果係要喺廣州置業，我覺得番禺係一個首選嚟嘅。咁你話好似先頭嗰個博主所講咁，台山得唔得？就要睇你係咪台山人啦。如果你唔係台山人嘅話咧，我覺得就冇必要嘅啊。即係講緊係你喺美國有500萬嘅話，喺廣州長大嘅，咁就算你唔翻嚟定居，咁你好似早幾日我哋見到個先生太太咁喺三藩市翻嚟玩下都好啊，係嘛？廣
洲啊多啲啲燒臘食啦。但係你話如果講到話台山咁啊多啲鵝啊黃鱔飯食啦。仲有白瓜添，今年好少食白瓜，都唔平啊，2蚊。哇！真係今年啲菜價貴好多，可能打得颱風多啊。今年係打咗好多颱風嘅咩？食河粉啊，食邊種啊？都得呢種。你想寫就呢種。呢種咯。唔係，我話俾觀眾聽買，一係呢種，一係4蚊嗰種，我買呢種。嗰啲都得，嗰個最好。嗰啲手切嘅。有啲麵啦。俾間河粉。啱啦，嗰個可以。好可以。呢個官真係幾好喎！呢個市場嚇，又有活雞啦，又有活魚啦，好多嘅肉類啊、禽蛋啊，各種都齊嘅。魚滑又有啦，海鮮啦一應俱全，又唔係好貴。仲有啲有水果賣添啊！從化生菜5蚊一斤啦，5蚊啦，已經係算平嘅喎。以往年咧，我哋3蚊半都買過啊。咁啊，再平就忽略不計㗎啦嚇。哇！真係貴啊，白瓜6蚊，佢啊貴過西瓜，貴過水果啊。咁啊貴唔過啲斬料雞嘅。好在我哋食菜又唔係話好。係，我哋唔係食好多菜。咧就係德勝江啊嚇，我哋喺呢度行翻出去就係地鐵站咯。咁先頭講呢1萬蚊嗰種咧就係面前呢啲啊，因為你睇點揀啦係嘛，你接受到嘅其實都得嘅1萬嘅，但係1萬蚊就係咁，即係起碼有得揀咯叫做啊。皮長呢真係好舊嘅。好舊啊！我唔止添喎，分分鐘。玻璃馬賽克。係啊，分分鐘唔止添喎，70、80年代。60都夠膽死啊！不過就1萬咯。我諗你唔會揀呢啲，你翻去台山好過，台山1萬嗰啲好鬼靚啊嚇！再配架車咁正啊！哇，6蚊半啊！外今年嘅掛力都已經有真勁啊！揾食艱難啦，仲開埋架車入嚟啊，電雞出去都麻煩啦。廣州啲交通係咁噶啦嚇。南西呢度咧，星期6日啊，梗係旺咧，後生仔都過嚟吃喝玩樂啊嘛。但係咧，到閒日都咁旺啊。不過佢呢個地鐵站真係實在太少手扶梯落去啦，叔叔慢慢行咗陰公。嗰個老城區都係咁嘅廣州。之前有觀眾問究竟呢個洗碗機效果如何？哇！呢個杯已經我摸咗有啲手。我係第2次見佢咁乾淨，第1次係買翻嚟嗰陣。我完全冇入。就係洗碗機洗㗎。係啊，嗱你睇下我呢啲。咁啊呢個咧就係。洗就黃，就係咁嘅狀態咯。唔使打燈，大家都知道係有咩區別啦。咁我就咁掉落去就。呢個就個女個杯，呢個咧就新淨啲嘅。嗱呢個咧其實個女咧買翻嚟用咗冇1-2個月嘅啫，好短時間。呢就洗啦，但係呢啲漬就洗唔到。裏邊嗰啲漬就洗唔到啦。嗰啲千年老漬。要用鋼絲刷出嚟刷嗰啲，佢係唔會幫你。好似呢啲玻璃咁咧。你普通呢啲飲完水呢啲黃黃地嘅，佢就幫你洗。哇！好快脆，掉落去攞出嚟就咁啦。你唔使鋼絲刷噶啦。另外有觀眾一直喺度問，究竟個切肉機係點？今日唔切啦，因為切咗。咗啦我。但係都攞出嚟睇下啦。因為我自己切，我費事拍視頻。其實有啲牙煙㗎嘛，因為。係啊，冇理由呢隻手咁樣，唔好搞啊！佢係咁樣樣。因為始終都係刀。哦。呢度。係點嘅咧？電嘅要插電嘅。呢度就係後邊就放肉嘅。呢個窿。哦，即係切咗嗰啲肉就喺度走出嚟。係啦。哦。咁佢就係咁嘅，你我開俾你睇。呢度就有一個嘢。咁你啲肉雪到唔好太硬，我翻嚟雪咗2個鐘咁啊可以放落去啦。咁佢就有呢嚿嘢，咁你撳呢粒掣。即係嗰啲肉就擺喺呢個位置啦。係啦，擺喺呢個位置咁啊嗱，一撳呢個掣。一撳佢就自己識喐嘅啦。咁佢就咁啊，咁樣你一路推嚿肉咁樣過去咯，
咁樣嗰啲自己手推。係啊，咁你固定呢度。佢喐嘅就係嗰個轉盤。係啦，你千祈唔好放喺手對底下。你傻嘅。手指都冇埋㗎，咁就。咁你永遠都攞依嚿，你又安全啦。啊，攞佢夾一夾隻手。係啦，嗱，佢放入去佢都唔咩。咁啊，差唔多切到最後，你咪唔好切過。係切最尾嗰兩下就。切到呢度都差唔多㗎咯。就係咁啊，好快手嘅，一撳咁啊識啦。佢呢隻係最平嘅電動。呢個已經係最平㗎啦。順德貴嗰啲商用嘅千幾蚊一部嘅，呢啲係200幾。但係值嘅200零蚊。係中國啲電器就唔係以前咁嘅樣㗎啦嚇，唔係以前。嗱，我嗰個洗碗機1300蚊啫嘛，俾盤肉你睇下。切好嗰啲肉仲可以擺喺呢度添。唔係，呢個俾你裝住。我俾盤肉嘅豬頸肉。哦，呢個就係今朝買嘅。係今朝買我就雪咗一陣，咁佢切到好薄㗎。你自己教咯呢個，係個厚度你可以自己教，都仲可以再。但係再薄就冇質感㗎啦，個嚿肉。不過如果你話切到牛扒咁，我又未試。即係太厚就唔得。未試。理論上應該得。應該都可以嘅，呢度調下佢咯。但係就係咁啦，切到好薄嘅。哇！呢個鋪靚啲可以攞去擺個碟度。嗱，你自己買咁樣，你平好多㗎。如果你喺超市買咧，佢係貴1倍嘅。1倍起碼。係啊，咁你而家咁你咪一大盤咯。咪入住佢擺喺雪櫃食嘅，攞出嚟。咁你咪烤咯。係。又嚟晚餐時間啦！呢個就係今朝買嗰啲河粉啊。有啲咩咧？有啲食剩嘅一嚿燒鵝髀啦，燒鵝河粉喎，啊識食啊！同埋一件牛肉咯，同埋一啲番茄，夠健康。不過我就唔中意咁多湯嘅其實。仲有呢杯特飲，嗱呢個杯咧就啱洗乾淨嗰個啦。咁咧呢個咧就琴晚飲剩嘅，咁啊繼續飲埋佢。唔好嘥，今日啲味再濃啲。呢個佢應該等咗啲燒鵝汁落去嘅，我估。睇過冇味嘅。啲嘢同個，因為太肥啊嘛，豬頸肉。我就將佢黐埋。即係咁啊，係拼接肉啊！即係人工嘅。人工拼接肉啊！不過人哋市面上嘅拼接肉係攞嗰啲可以食用嘅膠，但我哋拼接肉唔係嘅。係啦，呢度仲有啲藥。喂，煎埋會唔會分開嘅咧？煎好咗，咁就不得而知啊。梗係會啦。呢度仲有叉燒添，咁啊食正嘅。啲叉燒咧煎燶咗之後冇咁肥嘅，好食好多。係啊。但係就會燶啲咯，即係熱氣啲咯。加一塊一塊嗰啲，再加嚿酸條頭啊！哇，正得啦！哇！好香啊！嗰啲羊有陣奶香。嗱，你有嗰個即係啱先嗰個機咧，你就可以翻嚟自己搞。即係買一個嗰啲機，切肉機。好難切嘅啦，因為咁你就可以買嚿肉靚啲。買咩肉都得。咁咪再切啦。切薄佢就得啦。有雪櫃雪一雪佢，唔好雪到冰咁硬。係，你雪硬咗你要解凍。我啊切翻到嚟雪2個鐘，我順便搞埋，翻嚟洗佢咯。牛肉先洗下佢先，洗佢放冰箱，咁啊跟住啊大概雪2個鐘，我哋嘅冰箱啊，咁啊放咗2個鐘度，佢就硬。哇！
啲豬頸肉咧就先燶啲，羊肉就唔使咁燶。開始見到有啲顏色金黃色。以前睇嗰啲煮食節目咧，嗰啲嘉賓就會講去到金黃色就得㗎啦。咁呢個應該就係金黃色啦。因為點咧？豬頸肉好有啲油。咁啊交換下啲位置佢。目的就係佢啲油撈亂下。係喎，哇！幾靚啲叉燒，喂呢嚿好啊，咪燶㗎啦，睇住。哇！好正嘅叉燒。係啊，呢嚿肥咗啲，最左邊呢嚿，呢嚿都肥，中間呢嚿啊燶晒啦，哇！唔怕，佢係啲糖嚟咯。係，佢係啲糖嚟，佢唔係肉嗰啲燶啊。咁但係都唔好咁耐啦，咁梗係。夠細啲嘅火。即係你到天冷你咁樣食你就好食好多嘅啲，即係唔使驚話凍啊。係啊，咪好似嗰啲外省人咁樣擺個鑊咁你食啫嘛，莫講話係啊，莫講話我哋咧，就算到時啊，我老豆啊，佢怕凍啊嘛，都可以咁食嘅。佢啲餸擺喺上邊啫嘛，嗰個炒絲瓜咁。即係又你話好燥熱又唔係話燥熱得好多。係啊。嗱，我哋食咗咁多餐。不過我哋煲咗嗰個蔗汁。雖然話烤，佢已經將啲油煎出嚟㗎嘛，健康啲嘅就。嗱咁你烤熟咗，咁你就可以熄得火咯。再包啲蔬菜咁咪得。係啊，最緊要有嗰個機，你冇嗰個切肉機又好煩嘅，翻到嚟切呢啲你都。有嗰個機我就唔搞掂。嗰個牌子係好順德有個 A 字喎。有人要我俾連接喺淘寶買嘅。你揀翻咧，你如果買電器咧，你最好係揀翻廣東生產嘅。係。中山順德都冇問題。係。反正廣東生產嘅。我哋就比較中意揀廣東嘅，但係潮州嗰啲我哋好